呢條片咧係記錄我睇《天工開物栩栩如真》，即係話係董啟章嗰個自然史三部曲嘅第一部嘅感想嘅。咁首先咧，畫面呢一個版本咧就係我好多年前，即係呢本書嗰個初版嘅時候咧，我就去書局買實體書嘅時候呢個版本啦咁樣。咁但係咧，點講咧？其實咧，我對董啟章咧就唔係話特別中意嘅，甚至咧係有啲驚佢。即係你知啦，即係董啟章寫啲嘢咧係好個議題好大咯。跟住然之後咧，即係咩嗰啲咩 V 城啊，然之後又講咩殖民歷史啊，又講身份啊呢啲咧，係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出啲書咧就係由天工開物開始啦，我記得。佢啲書咧係越嚟越厚啦，好似本字典咁樣啦，勁過即係我覺得係堪比呢個説文解字注咯。我覺得就即係跟住佢係仲要天工開物第一部、第二部、第三部咁樣啦。咁嗰陣時我買咧，嗰陣時係淨係出咗第一部啦，跟住之後佢就講即係預告咧就話有第二部、第三部啊咁樣啦，話一個史詩式嘅記錄啊咁樣啦。咁作為呢個即係自詡為好中意睇書嘅人咧，咁即係當年一出呢本書嘅時候咧，咁我就即刻去買咗嘅。咁但係咧，我真係冇勇氣去打開啦。咁加上咧即係老實講啦，咁其實咧我自己睇書咧嗰個喜好興趣咧係好窄嘅。咁咧，董啟章嗰個風格同埋文筆咧，其實咧我本身咧就唔係話真係即係點啊好着迷咁樣樣啦。即係我諗，其實好似之前睇嗰啲咩有啲評論咧都講過話，董啟章嗰啲文筆係好冷靜啊，好客觀啊咁樣嗰啲咧，即係嗰類咧。咁我就唔係話好 buy，即係唔 buy 啦，即係唔係嗰杯茶啦，OK 咁樣。咁只係等咧就等到哇擺喺度，即係十幾年啦。咁咧就到呢排咧先至打翻開本書啦咁樣樣。咁呢排即係都係正值我比較得閒嘅時候啦。咁啊睇即係呢排都係決心係趁而家得閒咧，就睇翻啲以前好細個嘅時候印象好深或者係冇機會或者冇睇嘅書咁樣啦。係啦，咁啊善用閒暇啊嘛咁樣樣。係啦，咁然之後一睇咧呢本咧，咁啊個感想梗係同我幻想截然不同啦，跟住就覺得好值得去開一條片去錄低佢嘅咁樣樣。好啦，咁我講咁耐咧，呢一本咧就係我嘅實體書啦。咁嗰陣時係2005年啊嘛，咁然之後咧佢即係已經咧都差唔多20年啦，OK。都唔係差唔多係真係21年啦已經，唉陰公個時光飛逝咁樣啦。跟住我其實咧即係呢20年裏面咧都由本身已經由呢個主要睇實體書嘅習慣咧，就變咗去睇呢一個嘅電子書啦咁樣啦。我其實而家打開本書好多時都係睇電子版嘅咁樣啦。咁咧我自己咧都係有呢本天工開物嘅電子版嘅。咁同埋咧我係即係近年咧先至係即係得手嘅嗰個電子版。咁原來咧佢電子版咧佢係多咗啲嘢嘅。咁多咗啲咩咧？就係多咗個序嘅。咁同埋咧好似係多咗啲咩第14章啊咁樣樣嘅。OK，咁但係因為我本書我未睇晒，我睇咗一半啫，淨係睇到第8章咁樣。係啦。咁我就所以咧就要記錄下，即係呢條嘢係記錄我睇呢本書嘛。咁所以咧我都要記錄下咧。其實咧我睇天工開物咧，其實係睇咗新啲嗰個版電子版嘅咁樣啦，係啦。咁就係咁。咁嗰個電子版即係嗰個新版咧係多咗啲咩咧咁樣樣？咁咧就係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喺網上邊維基嗰度吸出嚟嘅一個目錄嚟嘅。咁因為係咯，即係我而家錄呢條片，即係對我嚟講咧，我咁樣揭嗰本咁長嘅天工開物咧，對我嚟講就有啲費時失事啦，同埋我係一個科技不適應症者啦。咁我就即係我一路要講我感想嘅時候咧，我一路要控制住嗰
嗰個熒幕咧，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困難嚟嘅。咁所以咧，我就今次呢本長篇小説咧，我就決定係即係唔一路揭書一路咁樣講啦。咁一來都講唔晒啦，咁樣係啦。咁我就主要都係 copy 個目錄出嚟，跟住就咁樣記錄下就算啦，咁樣啦。咁咧其實咧佢主要咧多咗個前言啦，比起嗰個2005年初版嘅時候，咁咧我發覺咧董啟章咧，即係作為一個文人啦，一個作家啦，其實佢都真係好超前啦。個超前就係咩咧？原來咧佢真係好留意咧呢啲新科技嘢啦 ，NFT。即係啦，我諗大家都知係 NFT 係咩嚟㗎啦，咁樣咁佢咧就即係佢好似咧係有個網站嘅，咁就叫董富記啦，咁就係將自己嘅作品，我唔知係咪全部咧，我冇研究啊，即係我唔係董啟章 fans 啊，咁咧就係佢都將自己起碼係部分嘅作品咧，就變咗做 NFT 咁樣咧，就喺網上面售賣啦，然之後佢係接受，即係佢用區塊鏈技術去買賣自己嘅文字啦，我覺得哇呢個真係〜首先，喺現實世界嚟講咧，我覺得係打破咗文人淨係喺度埋首呢個詩書嘅一個嘅印象啦。其實作家都可以係好 in 啊，唔係 in 都唔係一個重點，係好可以係好同現實呢個社會係好接軌啦，係啦。跟住然之後就仲要將自己嘅作品、將自己嘅文字。跟住擺咗喺一個咁高科嘅地方度，跟住進行呢個買賣，我覺得好勁啦！佢呢個真係好與時並進啊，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個 NFT 咧就係佢講，即係呢個前言咧，佢加咗比起初版加咗呢一個咧，就係介紹咧咩係 NFT 嘅。咁我就即係我係睇到去睇先，我係好似睇到去遊戲機第7章嘅尾咁樣啦，咁啊接住就會睇第8章開始睇咁樣啦。咁前言我都睇咗噶啦。咁我嘅印象咧就係，哇佢真係好介紹，即係純粹係一個介紹何謂 NFT 俾呢個讀者咁樣咯。嗱，我老實講，我係有少少失望嘅，因為咧點講咧？我以為啦，即係董啟章係會好似處理其他議題咁樣啦，即係譬如V 城嘅歷史啊，跟住男女性別認同啊，成長啊呢啲，即係佢以前 N 年前嗰啲作品係好勁噶嘛啲議題，然之後好有深度嘅反思。咁跟住呢個 NFT 咧，我就真係覺得咧係純粹係一個說明書啦，係冇。即係點樣講？我唔係批評佢冇深度，而係 NFT 呢個詞，我覺得真係冇乜深度。佢真係純粹係介紹寫低咧乜嘢叫做 NFT，好似一本說明書咁。咁當然啦，佢文筆梗係生動噶嘛，係咪先？咁佢就用咗擬人化同埋啲幻想，好似一個未來世界咁嘅包裝咧，就去介紹咩叫 NFT。咁總體而言咧，我就覺得我睇咗啲乜嘢？我好似唔係睇緊一本文學作品咁啦，淨係睇前言嘅話，係啦。咁跟住我就諗點解佢要咁樣做咧？佢即係佢點解好似要一個即係佢點解會覺得自己需要或者係咪有責任？我唔知佢啦，係寫一篇文去介紹咩叫 NFT 咧，而唔係我 expect 嘅佢喺度反省呢啲 NFT 區塊鏈科技對人有啲咩影響啊？人將會變成點啊？嗰啲即係啲文人會好中意寫嗰啲深度反思嗰啲主題或者咩啦？佢冇將區塊鏈技術或者 NFT 咧去到做一個深層嘅延伸，真係只係一個說明書咁介紹假設你係一個完全唔知咩叫區塊鏈、唔知咩叫 NFT 嘅人，去睇咗呢個前言咧，其實你就會略窺一二噶啦，咁樣咯，句號。咁我就覺得點解我就唔明點解佢要咁做咯？即係佢喺改版嘅時候點解要介紹咩叫 NFT 咧？定係還是佢即係純粹係我即係佢將自己喺現實世界裏邊啦，佢將好多作品都
即係用董富記呢個公司係咪公司？我唔知佢係咪開咗公司啦。就係董富記呢個文字工場去到販賣佢自己嘅作品啊嘛。咁係咪有責任去或者係咁就要介紹 NFT 咧？咁我唔知啦咁樣啦。咁我係咯，呢個係我第一點我想記錄嘅喺呢條片度，就係我冇諗過一個文人好似董啟章呢種級數嘅文人，跟住真係會寫篇純介紹一種新科技嘅文章，而冇作任何嘅發揮展述啊、反思啊嗰啲咁。咁當然啦，我就真係覺得呢個唔係批評嚟嘅，我係驚訝啦。我又何德何能去批評董啟章咧？係咪即係佢係啦？咁但係我真係冇諗過啦。咁樣所以我就要記錄下呢點咁樣啦。係啦，跟住另外咧就係係啦。第二點咧就係呢條片咧係真係好一如以往我呢個 channel 嘅所有片一樣啦，就係真係記錄我自己好個人嘅閱讀感受啦。咁就唔係做功課，亦都唔係交 paper 啦。係啦，咁所以咧呢本書即係咁多章入邊咧，即係最明顯嗰啲應該係即係如果要講書評嘅話咧，係一定要講嗰啲大嘅 point 咧，咩嗰啲咩雙線平衡啊，咩現實與幻想啊。個人身份、歷史記錄啊，呢啲咁樣嘅即係寫得能夠寫成一份 paper 咁嘅厚嘅份量嘅 point 咧，我係唔講嘅。係啦，因為我覺得冇意義啦。即係呢啲係咯，其實可以喺其他書評或者係其他分析嗰度會見到啦。咁呢啲都唔係我自己嘅閱讀感想，咁所以我就唔提啦咁樣啦。係咯，即係我而家都幾廿歲，已經脫離呢個讀書階段好耐啦。即係咧，係時候咧，即係要隨心所欲咧去讀下自己喜歡，同埋係即係隨意地用我自己喜歡嘅方法去讀書啊嘛，係咪先？即係唔知我諗到呢樣咧就好爽，即係作為一個自稱為呢個閱讀愛好者嘅我，諗到係可以唔受任何框框條條去到讀書或者係有一啲感想，其實我覺得好好。係咯，即係又唔使理 marking scheme 啦，又唔使理其他人點講啦，係咪先？即係太好啦，實在咁樣啦，有啲慨嘆嚟緊。好啦，咁跟住咧咁我想講咩咧？呢本書咧我睇咗一半，然之後咧第一個最大嘅感想咧就係佢冇我想像，即係廿年前唔係10幾年，20年前我剛買呢本書又唔敢打開嘅時候咧嗰種設想咯。我幻想中呢本書咧，哇！天公開咪1、2、3部，哇！砸死人咁樣啦，一定好深啦，一定睇唔明啦咁樣啦。但係冇咯，呢本書係即係點樣講啊？嗱，首先咧就係我覺得比我想象中淺白唔等於一個批評，我覺得係反而係好事咁樣啦。對我嚟講係咪我呢啲知識水平有限嘅人係咪 OK？咁啊，然之後咧就係佢點講啊？我冇諗點樣，因為咧嗱，首先我都唔係董啟章嘅 fans 啦。我買咗本書翻嚟咧，純粹真係即係坦白啲，我真係得個儲字嘅啫。我真係買完翻嚟之後咧，我係冇打開過咁滯啦，咁樣樣係20年之後今日比較得閒，我先至打開嚟睇咁樣啦。係我唔知係咪題材嘅問題啦。我以為即係買呢本書嘅時候咧，天公開問啊，係咪諗即係又講到啲咩發明史啊、機器史啊，又講到自己咩啊咁樣，即係我睇前言簡介啊，咩啲人講啊，然之後睇啲書評啊咁樣講噶嘛，我以為會講到哇一車車的道理咁樣啦，點知唔係啦，係講即係真係一個記錄，就係佢嘅屋企佢嘅家族3代由佢阿爺、阿嫲、阿公、阿婆開始記錄咁樣3代人咁樣啦，即係我睇到呢個即係第7章就記錄到第3代人咁樣啦，係我覺得係嗰個感覺唔係深咯，唔係深奧難明咯，反而我覺得係好似
淺白如實咁樣記錄咯。嗱點講咧？嗱，董啟章嘅文字咧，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咩諗法啦。就係、其實佢嘅文字係好冷靜嘅，我覺得係好條分類式嘅，係好點樣講啊？係啦，冷靜啦。我唔識得用其他字去形容啦，咁樣樣啦。跟住係咁當然佢係有修飾、有形容啊、有幻想啊、有文學成分啦。當然佢梗唔係一本宋應星嘅《天工開物》嗰啲咁嘅科學書啦。OK，但係咧佢嗰種形容、佢嗰種細緻同埋佢嗰種 descriptive 咧，唔係好客觀咯。我覺得係啦。嗱，我咁樣講咧係好似有啲誤會嘅，就係、所人文學小説嘅創造，所有嘢都係主觀嘅，咁而呢本都不例外㗎啦，咁樣啦，咁尤其是係講緊個人家族史係咪先？但係咧，佢喺個行文不足個 style 之間咧，佢嘗試做成或者係可能董啟章自己嗰種文筆啦，就係好客觀嘅，純粹係一個好似一個點嗱，譬如我就去翻本書嗰度講啦，就係話佢嘗試咧係用一個長大咗嘅自己，跟住去記錄翻以前由細到大，甚至係佢未出世之前，佢阿婆啊、阿公啊、阿爺啊嗰種奮鬥史啊嘛，係咯。跟住咧字裏行間咧係好似有一種抽離嘅感覺咁樣啦。並且咧，我覺得最好睇，即係成本書呢一種嘅寫法最好睇嘅地方咧，就係咧佢係不停有自己嘅反省，同埋咧甚至我覺得某程度上一種懺悔、反省、懺悔同埋一種自省啊嗰種咁樣樣嘅。咁例如佢係即係好多時咧，佢都係喺度檢討或者係不停喺度 loop 翻一個樣嘢啦，就係話如果咁，我當時會點點點，即係呢一種嘅 mindset 啦，係咯，即係譬如有一章咧，就係講到佢同垃圾女孩阿傑嗰種嘅交際相遇，同埋嗰種細個嘅時候點樣一齊即係欺負佢啊嗰種啊嘛，係咯，跟住佢就會即係佢係個視覺咧就個主題咧係永遠係有一個嘅大主題之下嘅，就係咧我今日會咁樣，係因為當年我對阿傑咁樣造成咗咁樣嘅結果、影響、後果，所以令到我今日咁，係咯。即係我覺得呢一種嘅邏輯或者呢一種嘅諗法咧，就係貫穿咗咧喺佢成個小説入邊咯。即係起碼係我睇到嘅嗰一半入邊啦，係啦。咁尤其是佢寫自己啦，個我嘅時候啦，係啦。咁佢寫佢長輩，即係譬如上一代嘅或者再上一代嘅時候咧，呢一種嘅情況咧係減輕嘅，係啦。咁但係咧，佢都係有一種咧，係一種跳出嚟，即係當然啦。如果我真係要講嗰啲咩技巧去後設啦，嗰啲啦，OK，咁我唔講呢啲啦嘅時候咧，就係話佢好似咧一個旁觀者好冷靜嘅時候，我阿嫲、我阿婆點，跟住咧就造就咗點。佢作為一個好似整理家族史嘅一個後輩，而去睇翻呢段歷史嘅時候，佢喺度反省緊，喺度自己整呢啲家族史嘅時候嗰個意義，或者係好似要揾個重點俾佢咁樣咯，係咯。而呢一種我而家要寫我父輩、我祖父輩嘅歷史，然之後我就結論係咁，呢一種係好強咯，係咯。即係話咧，其實我講咁耐咧，我就覺得咧，好似佢成本小説咧係記錄自己家族歷史咧，係有啲懺悔反省嘅意味，唔係單純記錄咯。係啦，我好似用懺悔用得太過過分咁樣，係一種反省啦 ，at least 係咯，就係咁。同埋咧，佢另外一點啦，佢呢一種咁客觀、咁抽離、咁
descriptive 嘅文字 style 咧，好啱好啱寫佢呢一個家族咧，以呢個嘅機械工程為營生嘅一個家族咯。即係咧，真係好啱啊！真係，我覺得我咧冇諗過咧呢一種咁敘述、咁説明式嘅文字咧，係可以用喺呢個文學創作上面咧，用得咁恰如其分。即係咧，佢講尤其是佢講佢祖父同埋佢阿爸都係嗰啲唔講嘢啊，好唔多説話嘅人啊。就算係將有愛意，都係會係表現喺即係自己嘅手藝嗰度啊上邊啊咁樣樣啊嘛，係咯，哇！我真係第一次咧睇書咧，係將呢個咁客觀、咁敘述、咁一板一眼嘅敘述式説明嘅寫法咧，用得咁好咯，用喺呢個文學創作嗰度，係啦。嗱，相對咧，我即係都係嗰個要強調，我睇統計章嘅書係唔多嘅。咁但係相對佢講即係佢寫其他，譬如嗰啲physics 啊，佢都係用差唔多筆觸咁樣喺度記錄咁樣。我覺得咧，佢呢種寫嘢 style 咧，係寫其他題材咧係冇咁好睇，係寫呢個咧就好好睇咯，真係好配合到，你明唔明白啊？即係咧嗰種呢種嘅敘述式咁強、咁記得咁仔細、咁客觀嘅文字咧，係好啱寫呢啲機械工科嘅為主為題材嘅一個小説咯。但係反而寫個人身份啊、寫城市啊、寫歷史咧，我覺得用呢種 style 冇咁好睇咯。所以 overall 咧，我係覺得《天工開物》咧，比起其他書，董啟章嘅其他書係好睇嘅。我覺得我自己嗱，即係唔係講緊優劣比較啊 ，OK， 純粹係我好主觀咁樣去到即係睇書咁樣講啦，咁樣樣。係咧，我就講咗咁耐咧，我都係好強調咧，話佢嘅文字 style 好客觀冷靜，好説明性，好分析性。但係咧，其實佢裡面即係佢個處理咧係好主觀。我唔知點樣去到解釋呢一種矛盾啊！即係咧，佢係用一個好客觀冷靜嘅筆觸去寫，去寫一啲佢設計到好主觀嘅嘢。呢個我又係覺得，哇！呢個係董啟章 style，就係一認就知啊。都係啦，我睇書唔多，但係唯一我 so far 睇咁耐書咧，都淨係得佢呢個董啟章呢個作家係會咁咯，係能夠做到咁，應該話能夠做到咁，真係係啦，好有 style， 我覺得係啦。咁呢種 style 咧，即係我唔係十分特別喜歡，但係佢係用得好好嘅，真係，即係佢係能夠將自己嗰種文字功力係發揮得淋漓盡致咯，係咯，即係一個作家，好明顯係一個作家嘅本事啊！呢個真係睇得到。例如咧，其實我覺得咧，佢寫嗰個第二章、第四章咧，即係寫祖父輩。嗰章咧寫得好感動，寫得好感人，但係咧佢裡面係冇啲煽情嘅嘢，真係純粹係能夠將佢父輩嗰種愛情咧係寫到好，我點講咧？即係咧，例如呢個第一章咁樣咧。講收音機啦，個收音機咧就係佢阿爺董父去娶佢阿嫲龍金玉嘅時候，佢親手做咗部收音機係送，即係好似當係唔係叫嫁妝喎，嗰啲叫咩啊？送俾女家嗰個結婚禮物，我唔知叫咩啦咁樣樣，係咯。跟住咧佢就係
因為嗰陣時咧，即係個背景就係收音機係一啲超級高科技嘅產物啦，high tech 嘢啦，跟住係冇乜人用過見過收音機啦，所以係好威水嘅咁樣啦。咁所以嗰陣時即係董富呢種手藝好值錢啊！哇，好犀利啊，科學家咁樣啦。OK，講嗰個年代咁樣。跟住然之後咧，佢有一段咧就係講到即係董富同埋龍金玉，即係阿爺阿嫲啦，就點樣拎住部收音機，孭住部收音機，跟住然之後咧攀山涉水啦，真係冇誇張，攀山涉水幾個鐘咧，就去行去即係龍金玉阿嫲嘅阿哥屋企啊嘛，係嘛？即係叫做回娘家啊嘛，陪佢咁樣樣，係咯。跟住講到嗰段咧係，我好記得好有印象咧，就個景寫得好靚，係即係講到咧係好夢幻嘅個景係。然之後咧係嗰啲蟬鳴啊、陽光啊，然之後咧係成片嘅綠色嘅山坡啊，然之後喺度行咗幾個鐘啊。我點解對呢段有咁有印象咧？就係、第一即係寫得好靚啦，OK，咁啊文字功力好夠，好優美嘅一段嘅自然山水畫啦，OK。咁我諗董希章咁着意去到寫嗰個環境，即係嗰啲田野環境，我諗都係佢如果佢呢一本書作為一個嘅家族記錄史嘅話，咁即係嗰個年代嘅香港鄉村同埋廣州嘅，即係唔係廣州係鄉村，即係香港嗰陣時係咩啊？佢係沙頭角打鼓嶺，我唔記得啦，係啦咁樣啦，即係好鄉郊嘅地方嘅自然風景，咁佢都會記錄啦，作為一個家族記錄史嘅小説咁樣樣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嗰段嗰個文字咧係寫到好有愛情嘅氣氛嘅，即係嗰個喺個景入邊寫到好有愛情氣氛。即係譬如佢講到啲蟬去點樣去到叫啊，然之後幾百隻好多隻蟬喺度叫，因為好似求偶咁樣啊。然之後成個環境係綠色，即係綠色嘅樹啊，綠色嘅係咯，即係咁樣啦。然之後一路行啊咁樣樣啦，林蔭大道啊咁樣樣。我而家呢把口咧，我就冇辦法去記錄，即係出嚟啦咁樣樣。咁但係個文字係好靚嘅。咁咧我都冇諗住咧大費周章咁樣咧喺呢條片度咧係讀一段啊咁樣樣，因為呢條片咧就唔係一啲好正式嘅書評啦 ，OK 係啦，純粹係記錄啊呢段係我印象中寫得好優美嘅一段咁樣啦，係好浪漫嘅一段應該話係啦，好浪漫嘅一段。就嗰啲浪漫咧，就唔係喺人與人嗰種肢體接觸啊，或者係點樣樣好濫情嗰種講愛你嗰啲啦，而喺個景入邊見到咯，係咯。然之後嗰個即係嗰章咧，仲要係寫得好主觀，就係點解咧？因為龍金玉即係佢阿嫲咧，佢講點樣行到身水身汗啊，然之後咧佢係諗翻起咧，龍金玉係諗翻起咧以前佢喺呢一度，即係呢個係佢阿哥，即係個故事就係講緊咧，佢哋兩個係拎咗部即係收音機，然之後去拜訪龍金玉個阿哥屋企啊嘛。咁所以咧，龍金玉細個嘅時候咧，就會喺呢一個地方嗰度咧，即係咧係玩嘅咁樣啦。然之後佢就龍金玉咧就記得翻咧以前嘅時候，佢點樣喺呢一度生活啦咁樣樣。跟住另外一段咧就係講話董富咧，佢喺度研究嗰啲空中嘅電波嘅時候咧，跟住然之後咧，龍金玉即係嗰陣時佢哋兩個未結婚啦，一個作為一個龍金玉一個少女，跟住咧佢就唔知點解咧喺即係天生咧就會識聽得到呢種聲音啦。然之後到佢哋兩個相遇嘅時候咧，跟住咧董富就好驚訝啦嚇，點解你會聽得到呢種聲音啊？跟住
即係龍金玉就話係啊，我聽得到啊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有一幕咧就係講緊咧，董父咧就喺度試緊聽緊呢啲聲音啊嘛，即係有兩個耳筒係咯 ear monitor 定係即係 earphone 咁樣啦，咁就塞住啲耳朵啊嘛。有一幕咧就係講到咧，董父咧就將自己嘅其中一隻嘅耳筒咧就塞俾龍金玉戴住。咁樣嘛，然之後咧，我覺得呢段真係好浪漫，好似即係咧，其實本書都有寫到咧，就係呢一種咧，就好似係即係科技人嗰種定情咁樣樣啊，好似定情嗰下，跟住然之後就係啦，就係你啦嗰下，呢個我覺得係咯，好寫得好好啊呢段，係咯咁樣樣啦。又係好浪漫啦，咁樣呢一段係啦，所以我好少，我冇乜見過有小説係咁樣寫噶嘛，即係用一啲咁冷靜、咁機械、咁冷冰冰嘅嘢去寫愛情，我覺得好寫得好好啊，係咯，因為好耳目一新啊，對我嚟講係咯。係啦，咁咧講咗咁耐即係真實世界嗰邊啦，咁呢部小説相似平衡啊嘛，咁有個人物世界噶嘛，叫做係咯文字工坊設計出嚟嗰種嘅佢叫咩我唔知，係咯，即係幻想世界噶嘛咁樣樣啦，文字工坊世界咁樣啦。我睇完即係睇嗰段咧，即係嗰邊嗰條線嘅最大感想咧，就係冇現實生活記呢個嘅董富記。即係阿爺三代嗰個歷史咁好睇啦，我自己覺得係啦，或者我中意睇現實世界嗰條線多啲咁樣樣啦。咁第二點咧就係佢設計嗰啲人咧，即係嗰啲人物咧，人物喺呢個小説入邊咧係有個特殊意義嘅，就係嗰啲角色啦，OK 嚇，即係嗰啲人物就係被設計、被做出嚟嘅即係人類，唔係嗰啲咪叫人類，嗰啲叫人物啦，OK 係啦。嗰啲人物咧係即係我自己覺得董啟章好似好想講一啲或者係做一啲嘅反省嘅主題咁樣樣啦，亦都係寫得好直接，係咯，佢冇將佢擺落。即係用一啲好隱喻啊，然之後咩伏線嗰啲冇，完全冇，真係直接寫出嚟。例如佢講，即係佢講話人物世界，即係嗰個主角佢去返學啊嘛，讀書嘛。然之後佢學校嘅所有嘅同學咧都係奇形怪狀嘅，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構造啊嘛。跟住佢就有一段寫下就有一段就好明顯就寫話咩？學校就係想將你哋每個人變做一模一樣，咁但係每個人嘅能力同埋每個人嘅性格天生嘅 talents 都唔同咁樣啦，即係正如每個人物擅長嘅嘢都唔同，有啲或者唔係擅長，每個人物識做嘅嘢都唔同，譬如有啲人物隻手係唇膏嚟嘅，有啲有啲人物嗰個隻手咧係把間尺嚟嘅咁樣，即係好明顯。有啲人物嗰個手係吉他嘅弦線嚟嘅咁樣樣，咁即係好明顯就係講緊反省緊或者係抨擊緊學校制度啦，即係將每個小孩都變得一模一樣，然之後倒模倒出嚟啊咁樣樣係即係。其實每個小朋友個 talents 都唔同，其實係冇辦法，即係喺個學校制度入邊冇辦法去到即係發揮自己有嘅本質咁樣啦。咁其實即係好明顯㗎啦，即係我覺得佢都真係講得好明顯，講晒出嚟咁滯已經係咁樣啦。咁作為一個即係以呢個閒暇閱讀嘅心態去睇咧，我就覺得即係我好直接話寫得咁樣啦。咁我本身又對呢啲話題主題又冇乜太大興趣啦，又都係嘅咁咩啦咁樣。咁然之後佢又冇話再去有啲咩再深刻啲嘅
推演啦咁樣，即係或者我睇唔到啦，可能係我睇唔到啦，同埋我睇得好粗疏嘅都嚇。然之後我同埋睇咗一半啫咁樣，咁我就覺得即係冇乜吸引力咁樣啦，我覺得係咯。不過算啦，即係都係個人 preference 問題啊。我自己中意睇現實世界嗰條線啫咁樣啦。咁因為佢成個小説都係講緊即係記錄呢個嘅董氏嘅家族史啊嘛，咁我就有個疑問嘅，就係唔明白點解佢要雙線平衡啦，即係唔明點解要創造一個文字嘅人物世界出嚟咁樣啦，即係喺個小説入邊咁樣，點解唔可以一條線搞掂咧？咁樣係啦，咁啊。當然啦，我淨係睇咗一半啫本書，咁我就好希望咧，即係另外睇埋嗰一半嘅時候咧，就會知道個答案。哦，原來係因為咁啦。咁當然啦，即係睇到一半嘅時候咧，都已經開始見到咧，其實兩條線係拉得埋嘅，係啦，係拉得埋嘅咁樣啦。跟住係有影響，即係譬如佢即係一路咁樣卡拉寫嘛。佢寫嗰個我去到設計佢呢個虛構人物嘅時候，佢嗰種過程點解要設計咧？咁當然啦，佢就係講話自己想懺悔或者係想即係唔知係咪懺悔啦。跟住即係佢話佢自己唔知係咪懺悔啦，但係有一種好似負疚嘅一種嘅感受，然之後去重塑啊，跟住就再寫佢同3個女仔嘅即係歷史過往啊咁樣嘛，係咯，即係諸如此類啦咁樣。但係其實係即係我仲未睇到一個好深刻點解一定寫董富記嘅歷史嘅時候就要寫呢個。咁當然另外我都知道個我即係小説入邊嘅我去到創造呢個文字工坊嘅時候，就係講緊其實。因為佢祖父輩同埋佢父輩係整機械嘅、整科技嘢嘅，咁但係去到個我嘅時候咧，就變咗我繼承唔到呢種嘅工科嘅頭腦啦，我真係變得好陰柔啦，好女性化啦，佢自己喺個小説入邊講，同埋就即係就中意咗啲文字嘅嘢啦，咁所以我就只能夠唔係只能夠係，所以咧我就將呢一種。即係我自己嗰種 talent 就變咗做個工坊，好似一個即係以前父輩祖父輩整心唔係整呢個董富記嘅時候 ，OK 嗰種嘅好似一個 workshop 咁樣去到創造，即係以前父輩祖父輩就係即係整機械、整零件咁樣啦。董富記咁樣啦，咁但係而家我就係用一個咁嘅形式，但係就去創造一個文字世界、文字工坊，跟住創咗佢咁樣，即係都明嘅，即係喺個小説橋段上邊係當然完全講得通啦。但係點解要咁樣做，我就要再諗下，同埋我要再睇咁樣啦，係啦。咁呢段片就錄到呢一度先。係啦，如果睇完個結局，成本書或者我仲有咩發現咧，就可能再錄多條片啦。